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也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黃老師亦都唔例外，繼續嘅同大家分享有關於伊斯蘭嘅知識。咁喺今日，我先想同大家分享一件事嚇。咁喺今日我入課室嘅時候，突然間我一位學生係攞住一個禮籃啊 hamper 去送俾我。可能因為以前佢曾經有遇過一場災難我就同我嘅 team 幫咗佢渡過呢個難關。於是佢為咗要感謝我，佢就買咗隻禮籃。當我接呢個禮籃嘅時候，佢就同我講：老師，如果唔係你可能我都渡唔過呢個難關啊！我就聽到之後，我心一下跳一下，受驚一下，因為我哋喺伊斯蘭裏邊唔好忘記一切發生嘅事情係阿拉蘇巴諾達拉佢嘅安排，佢嘅判定嚟嘅。我俾個例子嚟講，如果一個人去出街，突然間落水整到佢成身濕晒，跟住佢講咩？話如果今日我冇出街，話幾好咧？我係咁如果啫，但係忘記咗邊個俾佢出街嘅，就係阿拉蘇巴諾達拉。明白就係講我哋講，如果好似我哋唔滿意阿拉蘇巴諾達拉嘅判定。第二就係我哋千祈唔好講好彩好彩有你如果唔係你冇好彩噶啦，呢個世界上阿拉要去發生唔係因為你邊個冇好彩嘅，阿拉要去發生，始終會發生嘅。亦都冇講早知道，早知我知道早知冇早知呢件事講噶啦。我哋同人講有早知冇乞兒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努力做到最好如果嗰件事要發生，阿拉始終會俾佢發生嘅。好似一啲人去歸信伊斯蘭咯，我哋所講遇到貴人其實嗰個貴人係邊個安排嘅？係阿拉安排佢嚟帶你去認識呢個伊斯蘭嘅，明白冇？又或者一啲人歸信伊斯蘭去要結婚，啱冇？阿拉安排俾佢經過結婚去認識呢個伊斯蘭，明冇？所以講一啲人去遇到一件災難，俾佢睇到人生，佢要歸信伊斯蘭。所以講呢啲因素係阿拉安排嘅，我哋所講嘅阿斯伯，唔係因為人唔係因為呢個咩天時地利，唔係嘅，係阿拉安排嘅一切嘅。所以我哋穆斯林要緊綁呢幾句説話啦其中第一就係我哋少啲講呢個如果啦，必要嘅時候我哋先講呢個如果但係如果好似嗰件發生咗之後，我哋唔好再講如果咗噶啦所以講我哋嘅聖人一段聖訓裏邊安納斯講咩聖人唔會為佢做過嘅事問佢點解你咁做。亦都唔會講你做咗一件事，聖人講點解你唔做呢樣嘢？你明我？因為嗰件事唔做都做咗咯，係阿拉嘅定言嘛。所以講聖人唔會問點解，或者你冇做嗰樣嘢你忘記咗聖人都唔會講點解你冇做，點解？因為邊個俾你忘記？阿拉蘇巴諾達拉。所以講聖人係從來唔會講呢句説話。明我？所以我希望今日少少嘅呢個教導，俾我哋大家記得少啲講呢個如果又或者唔好講早知又或者唔好講好彩呢啲説話會開起惡魔去嘅傷害㗎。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我哋大家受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